點解要喺屋企擺呢面旗啊？兩公婆喺屋企全部都呢個嘅，你就可以將呢面旗請翻屋企，係呢種高品質嘅旗啊！佢係我哋嘅力量，係我哋嘅信仰，係我哋嘅底氣啊！你擺咗10年都唔會後悔噶啦，唔理你間屋係買嘅定租嘅啦，只要將佢擺喺屋企度咧，你就會淡定好多啦。呢面旗比一般嘅旗啊品質高好幾個檔次啊！旗面係呢種正統中國紅啊，下邊嘅底座實際上係個香水罐嚟嘅，可以用呢條管加入香水，罐同埋香水都係配套送嘅。底座前邊有幾個意頭非常之好嘅字啊，佢上邊有非常之醒目嘅5角星啊，用金色嘅小物托住嘅，整體提升非常之大氣有檔次啊！好多大老細同埋成功人士都中意擺喺顯眼嘅地方，你擺喺屋企夏天高啲嘅地方就得噶啦，電視櫃、冰箱頂、茶几都得嘅，車入邊擺個，辦公台都擺個。如果你哋屋企呢幾年感覺有起色嘅話，你就攞一個翻去擺啦。尤其是明明揾咗呢個唔少嘅，但係咧就係兩手空空嘅，你更加要帶幾個翻去擺啦。等到你嘅日子越過越好之後咧，你實會翻嚟多謝佢噶啦。